我又嚟到呢條田啦，聽講佢哋分啲新嘅埋線，等我去揾醫生了解下先。陳醫生你好啊，我係阿蚊啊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對上嚟咧，原來已經係我結婚之前嘅時候啦。咁嗰陣時個效果我都好中意啦，好滿意嘅。咁我啲屋企人啊、朋友啊，睇完我啲結婚相同婚紗相都話我好靚嘅。咁我都好中意個效果。咁咧嚟緊咧，因為我下個月就同我老公咧就去慶祝我哋嘅2週年啦，咁就會去旅行嘅。咁我都好中意影相啊、打卡出 post 咁樣嘅。咁但係因為呢排咧照鏡咧就覺得塊面開始好大啊，跟住膠原又開始流失咧，咁就好似冇以前咁飽滿啊呢啲位。咁同埋膚質咧都好似冇咁滑咁。咁我就好想塊面又可以 V 啲啊，影相會上鏡啲啊。咁就見到你哋有新嘅療程叫做火箭線，咁我覺得都幾吸引啦。咁我想問下係咩嚟嘅，同埋我啱唔啱做啊？嗱，首先火箭線其實都係長線提升個面嘅一個技術嚟嘅。咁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長線，我嚟做翻扣翻喺個皮膚做個 V 面嘅效果嘅。咁但係就每種線都有佢嘅優點，有個缺點。咁而嗰個火箭線佢嘅優點就係佢嗰個頭係比較順滑少少，好似個火箭咁嘅設計，即係流線型嘅。咁醫生落個線落喺個面個底下嘅時候咧，就會順滑好多、精準好多。因為傳統有啲線咧，佢個口唔夠順滑，確實會棘住個皮膚。咁醫生有個難處就係佢未必落到佢想要嗰個位置，咁從而拉個皮膚個拉力咧就會拉得唔好，或者有時拉過籠嘅時候咧都會有甩甩突突嘅情況嘅。咁同埋線側邊咧都有好多倒鈎倒刺嘅，目的都係扣起個皮膚。雖然長嘅倒鈎係確實可以拉個皮膚會緊緻好多，但係正話講過都有個可能性咧，因為如果個線咧係太唔均勻嘅力嘅時候咧，都會令到皮膚一會太創傷啦，第二都會甩甩突突，令到個面咧就望落去唔均勻咁樣嘅。咁火箭線而家佢嗰個倒鈎咧，佢都係強韌嘅，係長嘅。咁但係同一時間佢係柔順嘅，即是話佢落嘅時候咧係準確啦。同一時間佢亦都會減低皮膚個創傷，皮膚扣起嘅時候咧會順滑好多。另外咧個倒鈎咧佢自己亦都會長嗰個骨膠原嘅。當個線拉起嘅時候有即時嘅效果啦。繼而嚟緊嗰幾個月咧，佢都會慢慢分解翻，長翻啲骨膠原，令到皮膚有翻啲彈性，而唔會令到你塊面肥咗嘅。係。咁我想問，做完之後有啲咩要注意事項嗰啲㗎？係啊，所以做任何嘅治療都要了解翻個術前啊、術後嘅護理啊，同埋所有注意事項啊、風險嗰啲，譬如話痛啊、瘀啊、腫啊，都有咁嘅可能性嘅。咁所以咧，做之前你都要問清楚醫生，了解翻你自己接唔接受到呢類嘅治療，咁從而先至可以去開始嘅，好冇？明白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做咯。好。嗱，首先分析翻你個皮膚先啦。咁摸一摸啦。其實你個人咁瘦咧，呢啲咁聚咗落去咧，呢就唔係脂肪嚟噶啦。咁一定係個皮膚鬆弛下墜而引起個面部肥大嘅。咁陣間會落幾個位置，主要解決翻你個虎紋提升翻啦，嘴角提升翻啦，同埋個嘴角少少嘅嘴角紋咧拉翻起咧，咁嘴角紋會淺好多。咁同埋咧，一陣間都會壓緊翻個皮膚，有個細面嘅效果嘅。入咗啲線之後咧，跟住佢會長翻啲膠原蛋白嘅，根據入線嗰個位置有進一步嘅收緊嘅。咁就所以你個面咧，唔單止做完之後唔會肥大咗，仲會有細面嘅效果嘅。咁沿住條線嘅側邊有啲倒鈎啦，因為佢哋都係好軟熟嘅，所以入嘅時候咧都唔會有棘住嘅情況。雖然咧佢係軟熟，但係佢個爪力係非常之強嘅，佢亦都會輔助到條長線喺側邊嘅組織咧扣起個皮膚嘅。好嗱，而家就入咗右邊面啦，線頭就未剪嘅。咁你見到右邊面咧嗰個收緊程度比左邊好好多噶啦。咁啊，嘴角升起啦，呢個你最中意噶啦。
虎紋將會嚟，因為我有個兩個 marker 喺度，咁你見到佢面咧升起咗咧，咁個虎紋會淺咗咧，同埋呢條筆痕咧都拉起咗嘅。嗱，嘴角都係嘛，因為原本呢個位係向下垂嘅，我就係做咗嗰個指標喺度，拉起咗塊面咧就會升起咗咯。好 V 啊，好靚啊。係。咁正話有幾條線喺呢啲位置咧，我都係根據翻嗰個指標去落嘅。咁每一條線咧都入得比較順暢咧，就冇打棘嘅，咁所以咧拉起個情況咧就會容易掌握得好好多咯。同埋真係唔同嘅一啲都。好，繼續。嗱，而家我幫你剪埋最後呢個線頭。咁做長線咧，有一個風險咧，就可能你都聽過，有啲人咧會譬如話啲線會穿過皮膚突線頭啊咁樣嘅，好多時係因為條線擠落個皮膚度個位置未夠精確啦，同埋個線咧扣個皮膚扣得唔準確，同埋塊面喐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個線咧會穿過皮膚突線頭嘅。但係因為火箭線正話講過嘅啦，佢入啲位置係順暢嘅，咁扣個皮膚亦都扣得實嘅。咁唔會容易移位嘅。嗱，而家就左邊面都幫你入埋線啦，不過就未剪線頭嘅。咁個虎紋就見到啦，有對稱翻啦，但係兩邊都升起咗啦。個指標見到啦，咁同埋嘴角都係啦，因為呢個正話呢度一邊拉起咗，一邊未拉㗎嘛，而家拉翻起，我哋有個指標就望到兩邊對稱咁拉翻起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個針孔其實咧都係開得比較細少少嘅，因為如果針孔太大嘅時候咧，都會有留拉嘅風險嘅。咁但係呢個針孔嘅 size 咧就唔會有留下任何印啊拉嘅風險噶啦。我已經做完啦，呢個火箭線超正啊！完全咧唔覺得痛啦，同埋都冇瘀嗰啲嘅，有少少拉扯感嘅。咁同埋呢個輪廓位咧，完全係收晒啦，塊面勁 V 勁細，完全係我想要嘅效果。同埋可以約到朋友出街食飯嘅，完全唔驚俾朋友發現添啊！咁你哋嚟緊就等我嘅後相啦〜